登請佢翻嚟咧，就同我一齊喺個台嗰度咧，大家見下面嘅。佢就係好有型嘅展超大俠何家勁。交個台俾你。喂，小姐咁快行啊，小姐。我唔同你講嘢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嗱，本來咧就諗住俾你唱歌先嘅，咁唔緊要，我可以同你傾下偈先。傾住先啦，傾住先啦。嗱，好多朋友都話掛住你，尤其是海外嗰啲啊。咁佢哋話點解你唔拍戲咧？係咪真係先？有冇人掛住我啊？有。點解唔拍戲？咁好多朋友都知道啦。我相信有冇去過惠州嘅朋友啊？呢度有冇去過勁家莊啊？如果有攞住個票尾，下次再去嘅，見到我送一個芝麻丸俾你。佢好好啊！佢頭先咧已經攞咗好多產品咧放咗喺後台啦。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嚇！難得你叫我翻嚟，都話今日你翻嚟真係好開心。因為平時我哋出去咧，好似頭先對咗阿彪哥都講啦，我哋都攞晒咩搭車老人證嗰啲嘅。係。今日我翻嚟真係叫做後生㗎啦，大佬。見到哇，全部我啲前輩啊，華姐、劉公子啊。攞鏈跟賓姐同埋秋華姐、劉公子，我真係要多謝嘅。我第一個電視劇出嚟就係攞鏈同文雪兒小姐、大將軍教咗我多謝你哋。咁另外係秋華小姐，我同佢合作最多啦嚇，係張三豐、日航多埋。咁劉公子咧就係又拍大亨小姐，又拍呢個神相李布衣，教咗我。哇！你講晒出嚟。多謝幾位前輩，真係多謝晒。喂，嗱，你冇講我哋喎。我同你就喺台灣拍㗎嘛，你就唔好講啦。喺台灣同你拍一個戲叫做《知府狂龍奪金磚》，好話唔好聽，仲遇到地震。係啊，地震當時喺化妝間，我話：喂，死啊！地震啊！地震！走啦走啦，咪算啦咪算啦。佢話：咪算上咗車啦已經。唔係，嗱，你聽我講，我呢度拍嗰場戲咧。有個燈光師攞住個反光板，咁我就做文戲，好可憐咁喺個門口嗰度。咦？點解暈嘅？咦？係咪呢幾晚唔夠瞓咧？咁真㗎。咁原來咧佢話唔使驚地震。係啊，我未遇過啊嘛。咁啊，我又揾你喎，何家勁咧。咁你揾唔到我，你又上車？人哋個個拱我哋上車啊嘛。嗱。咁請你嚟到呢度唔係淨係俾你喺度講嘢㗎，係咪？咁我知道你有一隻飲歌嘅嚇，咁你慢慢嚟 enjoy 呢個台。嗱，咁我真係走㗎啦。好，多謝。唔好再叫我啦嚇。今日真係開心，就頭先我講嘅。通常我出嚟唱呢個新疆蝴蝶夢咧，我都話，在場嘅朋友有冇睇過包青天啊？睇過包青天嘅朋友咧，因為呢部戲咧已經隔咗35年啦，即係話睇過包青天嘅朋友咧。都已經係超過40歲嘅。咁大家今日見到文雪兒啊、羅樂林啊、李秋華、米雪華街市第一代嘅在場都差唔多60、70㗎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呢個做細嘅唱一隻《新疆蝴蝶夢》送俾大家。OK。